法官閣下，我當事人程家明嘅 DNA 報告已經準備好，只要法官閣下將程家明嘅 DNA 報告同法庭備存嘅宋全富 DNA 報告一對比，就可以證明程家明的而且確係宋全富嘅親生仔。原告人律師，你呢？法官閣下，我手上面呢一份係宋家祥嘅 DNA 報告，佢都證明咗佢同宋全富係有血緣嘅父子關係。宋家耀嘅 DNA 報告呢？至於宋家耀嘅 DNA 報告，有咩問題呢？你唔係想同本席講，你咪預備好嘛？原告人律師，上次法庭已經勒令要呈交 DNA 報告，而且呢個要求仲係你哋一方提出嘅。你作為一個律師，唔係會犯呢啲咁低級嘅錯誤係嘛？定係宋家耀嘅 DNA 報告出咗啲咩問題？又或者呢個 DNA 報告會帶出一啲對你哋不利嘅證供？其實大家都知道，最近發生咗一宗兇殺案，而且死者同埋嫌疑犯分別正就係宋家耀同程家明。我其實係非常之唔願意響程家明被裁定有冇罪之前，要進行呢一場遺產官司。假若程家明被判有罪嘅話，而且佢行兇動機就係為咗爭產，法庭係會取消佢承繼宋全富遺產嘅資格㗎。Objection！ 法官閣下，雖然呢兩單官司都牽涉宋家耀同埋程家明，但係應該係獨立嚟處理。兇殺案，法庭一日未有判決，程家明都係冇罪嘅。而且呢份 DNA 報告可以確實證明我當事人程家明絕對唔係原告人律師所指控嘅騙徒。本席認為盡快公開各人嘅 DNA 報告，係希望大家更加了解真相。對雙方嚟講，都係一個公平嘅處理方法。原告人律師，本席勒令你呈交宋家耀嘅 DNA 報告。法官閣下，喺宋家耀離世之前，我哋並未有喺佢身上面抽取組織進行 DNA 鑑定，我哋只能夠提供出世紙作證供啫。法官閣下，出世紙根本就冇父子血緣關係嘅 DNA 記錄。對證明父子血緣關係根本就係冇幫助。雖然宋家耀先生已經離世，但我哋一樣可以攞到嘅 DNA 記錄。人已經死咗啦，我哋點樣抽取呢？只要喺宋家耀先生嘅遺體抽取一啲組織去化驗，我哋一樣可以得到嘅 DNA。Objection！ 咁樣做對我已離世嘅當事人宋家耀先生係非常之不敬嘅。法官閣下，為咗宋全富先生嘅遺產可以得到公平嘅分配，為咗澄清所有不明朗嘅因素，我哋絕對應該揾出呢個真相。原告人律師，你作為一個專業律師，你冇理由放棄呢個揾出真相嘅機會嘅。我要求法庭頒令喺宋家耀先生遺體度抽取組織，進行 DNA 親子驗證。我諗原告人律師都唔會有異議㗎，係嘛？李律師，阿沈律師叫我交俾你。你哋想打龍通同我玩，你哋未夠班。原告人律師，法官閣下，宋家耀嘅遺體琴日已經被火化。我哋冇可能再喺遺體嗰度抽取組織進行 DNA 親子鑑定。你呢隻老狐狸，消失都諗得出，真係夠晒狠！法官閣下，雖然遺體被火化，但我哋一樣有辦法攞到宋家耀嘅 DNA。你有其他方法進行鑑定？冇錯，遺體被火化的確冇可能抽取到任何身體組織進行 DNA 鑑定。
但係天網恢恢。宋家耀之前曾經牽涉一宗強姦案，喺搜集證據嘅時候，警方喺受害人盧小璐嘅衣物上面抽取到宋家耀嘅精液樣本，而呢個樣本一直放喺鑑證科。而家只要將呢份 DNA 鑑定報告同宋全富嘅 DNA 作出比對，就可以得到親子血緣鑑定嘅結果，證明宋家耀到底係唔係宋全富嘅親生仔。我呢份就係宋家耀嘅 DNA 報告。原告人律師，你有冇異議？法官閣下，我冇異議。雙方律師喺審訊繼續之前，本席想清楚明白啲事實，麻煩兩位跟我入 office 傾一傾。Wilson，你真係諗住用呢一份 DNA 報告作證供？係。我真係唔能夠相信咁重要嘅證供，點解你會犯呢種錯失呢？呢一份 DNA 報告只係進行咗8個 bands 嘅 DNA 鑑定。係咩？唔好喺我面前扮傻啦！如果要鑑定親子嘅血緣關係，8個 bands 嘅 DNA 記錄絕對係唔準確。一般嘅化驗標準係要13個 bands 先足夠。係咁嘅咩？咁同樣都係 DNA 報告，咁8個同13個都差唔多，先冇理由驗唔到㗎。你兩個頭先喺法庭上高一唱一和打龍通，你估我唔知咩？呢份 DNA 報告只係證明到精液樣本係屬於宋家耀嘅，絕對證明唔到宋家耀同埋宋全富係有親子關係。我知。我都知。不過 Sheila， 我哋為咗要幫家明，我哋先諗住偷個雞啫。Sheila， 你明知阿明係無辜，唔通你眼白白睇住下半世坐監？為咗堅持真相，為咗救翻阿明，我哋明知犯法都要咁做。我同 Wilson 諗得好清楚，就算革咗我哋個律師牌，我哋都唔會後悔。我作為法官，只可以以事實去作客觀嘅判斷。如果我接納呢一份 DNA 報告嘅話，即係接納假證供，係妨礙司法公正。Sheila， 你係法官，你應該好明白法律係有佢嘅限制嘅。法律係人創造出嚟嘅體制，佢根本就冇可能完美。如果因為唔完美嘅體制要家明坐成世監嘅話，你覺得咁樣合理咩？ Sheila， 我之前問過你2次，如果真相同法律互相衝突嘅時候，你會點揀？你一直都冇正面咁回答我。陣間出到庭，你可以用你嘅行動嚟回答我。剛才被告人律師提交嘅宋家耀 DNA 報告，經過本席詳細嘅審閱同埋慎重嘅考慮之後，本席現在宣布接納被告人律師提交嘅 DNA 精液檢驗報告，以此作為驗證宋家耀是否宋全富親生兒子嘅證據。多謝法官閣下。喺講出宋家耀 DNA 報告之前，我要求再傳召一位重要嘅證人，馮于飛女士。Objection！ 我認為冇咁嘅需要。法官閣下，旁聽席上嘅沈奕和先生似乎忘記咗佢今日並唔係原告人律師嘅身份，佢係冇資格發言。沈奕和先生，
如果你再喺度亂咁發言嘅話，我會叫庭警請你出去。法官閣下，我再懇請准許我傳召馮於飛女士出庭作供。原告人律師，你有冇反對？法官閣下，我非常願意配合被告人律師嘅要求，絕無反對。馮於飛女士，宋家耀係咪你嘅親生仔？係你係咪好錫呢個親生仔？係啱嘅。為人母親有邊個唔錫自己嘅親生仔？雖然呢個親生仔並冇一如你嘅寄望咁生性，冇行到一條你為佢好好鋪排嘅路，但係你依然咁錫佢。仔係自己生嘅，我唔錫佢，仲有邊個錫佢啊？咁多年嚟，佢不單止一件正經事都冇做過，仲服食危險藥物，仲強姦過人。佢做出咁多有辱家門嘅事，你作為一個母親，你從來都冇覺得佢唔啱，從來都冇諗過放棄佢。個仔係我㗎，我親生㗎，我點解要放棄佢？佢本質唔係咁壞㗎噃，係嗰班衰人想害佢，佢哋個個都想害佢。我係佢阿媽嚟㗎，我梗係要維護佢啦，係嘛？係咪基於一份內疚，所以無論佢做咗幾多錯事，幾唔生性，你一樣唔可以怪佢？呢份宋家耀嘅 DNA 報告內容係乜嘢？相信你比我更加清楚。裡面有一個秘密，呢個秘密你隱瞞咗20幾年。呢20幾年嚟，你瞞得好辛苦。好辛苦，我真係瞞得好辛苦。我唔敢同任何人講，我成日都發噩夢。我驚呢個秘密傳咗出嚟，家耀唔知點樣面對，我更加唔知點樣面對自己個仔啊！所以你寧願佢死，你都要守住呢個秘密。我唔想㗎，我以為呢個秘密可以瞞足一世，我唔想俾佢知㗎。當年你大哥證實咗有自閉症，你阿爸對我就好冷淡。佢喺外邊仲有咗個女人添，我真係好嬲，我好唔甘心。我去飲酒啊，一時衝動，我遇到個男人，嗰個先至係你嘅親生阿爸。好對唔住，係我錯。我係宋全富個仔，呢個係永遠嘅事實。仔啊！家耀，我擔心到成晚都瞓唔着，我唔知道家耀會點啊！家祥，點知連家祥都唔見埋？家祥，後尾我打電話揾到佢，先知道家耀帶住程家明去咗虎哥個墳嗰度啊！你個姓宋嘅，但我唔係啊！家耀，你做乜嘢？你唔好咁啦，佢你哥嚟㗎，你聽話啦，你兩兄弟，你叫做咩啫？嚇！再，你姓宋嘅一個月都係衰啊！你想逼死我嘛？你想逼死我宋家耀嘛？你一個月都要死！你個都係姓宋啊！你個都姓宋嘅，但我唔係啊！哎呀，家祥！你一個月都衰啊！家耀，你點啊？家耀，你認阿媽？家耀，唔驚，家耀，我哋翻屋企。做咩啫你？點解你唔聽阿媽講啊？你冇用啊，冇用噶！搞幾年都係咁，你咪想激死我！家耀，阿媽唔想啊！我唔係真係想打你個仔啊，家耀啊！
咁之後咧？之後家耀一路都冇影我啦，佢冇再影我啦，佢擘大雙眼望住我，就好似 BB 仔嗰陣咁眼睛睛咁望住我啊！我真係有諗過跟埋家耀死咗就算啦，我又有諗過去自首噶，我真係有噶。我望到家祥，我唔知我應該做啲乜嘢。哇！我腦好亂，我真係好亂。我唔知過咗幾耐，我打咗個電話。雨飛，你放心，你唔會有事。家耀死咗，我親手殺死自己個仔啊！我殺㗎！你千祈唔好咁諗，家耀個死唔關你事嘅，係程家明殺死佢㗎。幫家耀報仇咯！程家明害死家耀，唔通你唔想？係程家明啊！程家明殺死我個仔，程家明你殺死我仔家耀噶，係你，唔會放過你，唔會。雨飛，我咁樣做都係為咗你嘅啫。害死阿家耀嘅係程家明同程淑卿啊！你做咩要同佢頂罪啫？如果你真係坐咗監，邊個照顧家祥？唔通你真係相信程家明佢攞咗阿富哥啲身家之後，就會照佢張遺囑做去照顧阿家祥咩？我竟然冇咗家耀。我唔可以冇埋家祥，我唔可以冇咗家祥噶。你識咁諗就啱。你咁錫阿家祥，我諗佢都唔會亂講嘢。你睇下，真係連個天都幫埋我哋，俾啲雨水一洗，乜嘢證據都冇晒。哼，真係天意。天意係天意，係我錯。由我開始行錯第一步嗰日就係我錯，我冇諗過點樣去面對，我淨係識得諗住點樣逃避。我以為我呃到全世界嘅人就可以呃到個天啊！但係我連自己嘅良心都呃唔到。我點樣呃個天啊？所以咪要懲罰我咯，要我親手殺死自己個仔。家耀係無辜㗎，佢唔應該咁樣死嘅，錯嗰個係我。法官閣下，雖然本來今日法庭係審理一宗遺產官司，但係結果，正如大家剛才聽到，鳳於飛女士已經講出咗，到底邊個係殺宋家耀嘅兇手，而程家明絕對係無辜。本席一定會將今日嘅供詞轉交律政司，作為審理程家明謀殺宋家耀一案嘅依據。至於鳳於飛女士，相信在座咁多位，冇人會覺得佢係一個兇殘嘅殺人者，佢只不過係一單富豪爭產案裏邊可憐嘅受害者。其實結果根本唔需要去到咁失控，大家係一家人，點解為咗爭產會去到咁嘅地步？
如果大家可以將錢睇輕一啲，將親情睇重一啲，我相信作為一個律師喺處理每一單爭產案嘅時候，喺庭上面，我哋都可以憑住我哋嘅良心去做嘅。但係今日，我好慚愧咁講，喺庭上面有一啲受過專業法律訓練嘅律師，佢並冇憑住自己嘅良心去做。我相信法律會俾一個公平嘅懲罰佢。Sorry, Nana。你今朝晨咁早 call 我起身，又叫我出嚟，究竟咩事啫？我問緊你嘢啊！我以後都唔使再用電話 call 你起身。即係點啊？我希望以後嘅每一日，當我一早瞓醒嘅時候，掛住自己中意嘅人，都唔使再拎起個電話。我希望我擘大眼嗰一刻，喺我身邊嗰個就係你。Nana， 你嫁俾我啊！呢隻戒指值25,000蚊嘅咋，20幾萬嗰隻我未買得起啊！你唔會嫌佢 cheap， 你唔會介意嘅嗬？真係好傻啊！傻？好彩你買25,000蚊嗰隻戒指俾我咋，如果你真係買20多萬嗰隻俾我，我就唔答應你。咁我當你應承㗎啦。呢段時間，我哋真係一齊經歷咗好多。但係每一段經歷都冇改變過我要同你一齊嘅決心啊 ！Nana， 我應承你啊，無論以後有咩開心，有咩唔開心，我都唔會變。頭先求婚嗰段，你度咗幾耐啊？哇！我諗咗成個星期，問咗好多 friend 㗎啦，係咪好得咧？都 OK 嘅，不過好似香港啲電視劇咯。爹哋，寶叔，爹哋， Hi， 爹哋，你今日又嚟釣魚啊？有冇收穫啊？魚就仲未釣到，不過釣到好女婿，收穫仲大添。你唔會反對嗬？係咯，寶叔，你唔會反對我嗬？誒，仲叫我寶叔，應該叫我咩啊？爹哋。見到你兩個喺埋一齊，我真係好開心。終於有人肯要我個女啦，同我好好啲管下佢，治下佢。我仲唔亂反應咩？爹哋，你放心啦，我會好好照顧 Nana 噶啦，我唔會亂嚟嘅。我知你唔會亂嚟，呢份人有幾好，有幾靠得住，淨係睇你點樣處理富哥嘅遺囑，就可以一清二楚。估唔到你真係一毫子都唔要，仲幫你阿爸成立一個慈善基金會添。咁成立慈善基金會先可以幫到社會上有需要嘅人噶嘛？阿爸賺咗一世人錢，與其留俾子孫，不如回饋翻俾社會，咪仲好？我啱啱聽到阿明咁樣講，我都好驚訝㗎，話晒成幾百億喎。不過諗深一層，我都好支持佢咁做。如果個個有錢人嘅仔女都可以好似阿明你咁識諗，世間上就少咗好多爭產嘅官司。富哥當日嘅決定係冇錯，只有你呢個仔先至可以完成佢嘅遺願，先至最了解佢嘅心意。
都係多得你一直咁堅持阿爸嘅遺願啫。但最可惜係你以後連律師都唔可以做啊！做咗咁多年律師，一句問心無愧，乜都夠啦。況且律師公會除我個牌，絕對做得啱。我的確做咗妨礙司法公正嘅事，我一啲都冇後悔。律師樓交咗俾 Wilson handle， 我好放心。佢仲有你幫手添。老土啲講句啊，我老懷安慰。誒，有魚，有魚啊！哎呀，哇，好大條啊！清蒸好嘛？好啊，今晚食啊！宋太，阿媽，阿媽，阿媽，你做咩喊？係咪有人蝦你啊？唔係，阿媽見你識得叫返我真係好開心，我好安慰。媽，唔好喊啦，媽。我唔想你唔開心，我唔想見到你喊，我想你開心。家祥乖，阿媽唔喊，我唔喊，唔喊。醫生話家祥咧已經好返好多啦，因為以前受太多嘅壓力，所以佢先至會。所以而家佢冇事啦，你唔使擔心。仲有啊，我而家叫阿家祥喺我冰室度做嘢，你唔會介意㗎嗬？咁叻仔啊！你識得幫手添啊？係啊，我而家逢星期一、三、五就喺明興冰室嗰度幫手做嘢。逢星期二、四、六我就喺善明社嗰度上堂同埋做義工。好，你咁生性，阿媽真係好安慰，我好開心，我安樂晒啊！富哥留低份遺產咧，我同阿嘉明商量過，我哋會設立一個慈善基金，而家祥嘅生活會同以前一啲都冇變㗎，你放心啦。其實我都唔等錢用，我而家嘅生活好充實啊，阿媽。阿媽你放心啦，我識得照顧自己，我等你出嚟同我一齊住之後，我仲可以照顧翻你添。好。宋太，其實咁多年嚟，我只好想同你講一句好對唔住，都過咗去啦，過咗去嘅嘢就由佢過去啦，唔好再提啦。我反而多謝你同我睇住家祥，家祥真係富哥個仔。我照顧佢係應該嘅。因為人生為咩咧？嗬，養兒100歲，長憂99。所有嘅父母都好愛錫佢嘅仔女，個個都想留翻啲最好嘅嘢俾佢哋。但係有時嘅結果係點，根本唔輪到我哋做父母嘅話事。好似我咁，你唔好咁講啦。其實問心講句啊，我覺得你做媽媽嘅，你已經盡咗最大嘅努力，俾最好嘅嘢佢哋。啱嘅，都經歷咗咁多嘢，你話仲諗唔通，係咪白白活咗一世咧？嗬？
爹哋，師傅，爹哋啊，醫生開俾你嘅血壓藥，你有冇準時食啊？有。我哋都買咗啲日用品同埋啲嘢食擺低咗俾你。師傅啊，我知道你可能會嬲咗我。點啊？你覺得我留喺度係因為你未有咁嘅能耐。呢條路係我自己揀嘅，我當日揀咗呢條路，我已經預咗我要承擔一切嘅後果。我冇輸俾任何人，包括我自己嘅徒弟在內。我只係輸俾我自己。我冇後悔，我亦都唔需要任何人為我內疚。你哋走先。爹哋啊！ Morris， 你好好幫我照顧Eugene。點啊？仲擔心師傅啊？我覺得我呢個做女嘅可以幫爹哋做到嘅，真係好少啊。Morris， 你覺得其實我係咪唔再適合做律師呢？點解咁講啊？因為爹哋同我講過，佢話雖然我遺傳咗佢嘅性格，但係其實好多嘢同佢係完全相反嘅。同埋做律師，你講到尾都係為咗個輸贏，有時往往為咗贏，都係要犧牲埋自己嘅良心。要堅持呢一點，的確唔易做。講真，未必啱你性格嘅。咁如果唔做律師，有冇諗過做咩？不如試下諗下做李太啊！我講認真㗎，我認真㗎，你聽唔到咩？頭先師傅同我講，叫我好好睇住你㗎。你唔係而家要我應承你係嘛？你知我從來都唔逼人㗎。OK， 咁我就保留呢個答覆嘅權利啦。OK， 咁你就保留答覆權利啦。話讓你知啦，其實我已經向律政司申請，希望可以轉做法官。做法官？一來又可以繼續我嘅專業，二來只要維持正確嘅法律觀點，做到不偏不倚，一樣可以維持法義公正，一樣可以幫到人。咦？咁你以後咪即係法官大人？你講真？係㗎。
真㗎 ，Court dismissed。 Dismiss no。哦，又係老婆大人，又係法官大人。哇，仲好似大爺咁坐喺度，都唔嚟幫手。哇哦！你咁即係咩意思咧？我覺得你呢一身打扮咧，同你做法官真係好唔同，真係有啲人妻 feel。Wilson Yu，我希望你注意翻你自己嘅言行。嗱，又嚟啦！做咗法官咁耐啊，一時間點改一次自己口吻啫？ Sheila，其實你有冇後悔喺法庭度，身為法官竟然同我哋打龍通，接受假證供 Well， 最緊要公義得到彰顯嘅啫。咁阿明都係多得你呢個咁開明嘅法官先可以沉冤得雪嘅。不過可惜啊，都唔可以話可惜嘅，係我自己選擇唔再做法官啫。其實律政處都係，律政處最後都冇對我作出處分。其實係我自己過唔到自己啫。一個曾經喺法庭上邊接納過假證供嘅人，始終都唔再適合做法官㗎啦。我覺得我咁嘅決定咧，係一個非常之合理嘅結果。你聞唔聞到燶味？我煎緊條魚啊！呢日最衰都係你啊，係咁撩我傾偈，搞成咁啦。就係因為我撩你傾偈，你先至煮到一條咁好火候嘅魚啫。你睇下，又黃又黑，哇，幾惹味！咁即係成碟魚你包晒啦。人咧都係血肉之軀嚟嘅，食得太多活性炭咧冇乜益嘅啫。況且呢排我轉咗食齋。唔係啊嘛，連菜心都唔好食。我諗你都係做法官好啲。你煮啲餸咧真係唔係啊，幾好味啊！我咪啱想講，你煮啲餸咧真係好好味嘅，啲味道咧真係嗒落，同我哋嘅經歷一樣，咁有深度，百般滋味，真係令人回味無窮。難 get 啊！你唔想食咪唔好食咯。食乜唔想食啊？梗係想食啦！如果有人咧，1年365日，年終無休，日日都煮俾我食，咁就好。你話係咪，Sheila？咁你講啊，你想講咩啊？我想講，你可唔可以一世做我煮飯婆？咁要睇你呢餐飯嘅表現點先啊！如果你食少一粒飯嘅話咧，我都會以為你唔想食我煮嘅嘢。老婆點話點好？食蛋啦你！唔好食晒，留翻俾我。被告律師，請你講述一下點解 Mr. Farmer 留低嘅3000萬遺產要判俾你嘅 client 呢？法官閣下 ，Mr. Farmer 喺遺囑上面都清楚寫明，佢留低嘅遺產係希望可以保障我當事人 Bobby 以後嘅生活可以無憂無慮。Objection！ 法官閣下，呢啲只係被告人律師一廂情願嘅講法。Mr. Farmer 對佢囡囡阿 Cat 嘅愛護絕對係獨一無二嘅。淨係睇下佢每日都要攬住我嘅 client 先瞓得着，仲請咗香港第一名廚為佢烹調各種鮮魚美食，就足以證明 Mr. Farmer 係幾咁愛護佢囡囡阿 Cat。Objection！Mr. Farmer 個每日對仔仔洗頭抹身沖涼，甚至每朝早都同我一齊去跑步，呢啲舉動亦都證明咗 Mr. Farmer 對仔仔係幾咁愛錫嘅。
法官閣下，希望你可以作出英明嘅判決，將遺產判由我嘅 client 阿 Cat 繼承。法官閣下，喺你作出英明嘅決定之前，你係必須要考慮到 Mr. Farmer 同仔仔當中深厚嘅情義嘅。雙方律師各有陳述，聽落都好有道理。不過本席都需要更加多嘅證供，先至可以作出全面公平嘅判決。我希望聽下雙方 client 嘅即場作供。法官閣下，基於我當事人嘅狀況，出庭作供會有些少問題。喺技術上的確係有啲麻煩。有咩麻煩啊？雙方律師都係金牌大狀，相信一定可以用你哋高超嘅盤問技巧揾出事實嘅真相嘅。Please。嗱，阿 Cat 就喺呢度，你係金牙大狀嚟噶嘛？開始盤問，實識講貓話㗎。你夠鐵齒銅牙啦，你實識講狗話㗎。就等你問下 Bobby 先啦 ，Bobby 好。你問先，你問先，我知你想講先㗎。你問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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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問先。